佢之前咧佢就買過我嘅白蛋白嘅，你問下佢我呢個白蛋白到底好唔好啦？佢媽媽嘅照片我發咗俾你啦。好嘅，好靚，你哋睇下我媽依家，舊年9月份飲到依家好靚。兩樣都飲下，同埋嗰個嗰個燕窩啊，燕窩。嗱，呢個係阿姨啊，嗱，呢個阿姨係咪呢個阿姨90歲？係啊，9月份我接佢過嚟嘅。而家呢個係佢係咪？嗰度係10月份，係嗰度係11月份。依家就係依家嘅，依家咁靚嘅。冇咁靚嘅，你阿媽知識分子嚟㗎？唔係知識分子，佢都係農村嘅。但係我媽係好斯文嗰種人嚟嘅。嗱。之前嗰張，第一嗰張，係啊，第一嗰張我9月份接佢嚟，我見到我媽好凄涼。嗱，第一年嗱9月份啊嗱，腰痛到佢呢，痛到佢咩？呢個就係10月份係咪啊？嗰度係10月份，係唔係？嗰度頭先嗰度係9月份。呢個咧？嗰度係9月底，我湊咗佢1個月就咁嘅樣，靚咗咁多啦。嗰度係9月份，新歷嘅9月份。後邊嗰個紅衫嗰度咧，就係10月即係9月底。1個月就靚咗，跟我就靚咗啦。因為食得好啲，可能咧又唔使。你有心去對佢好就好噶，真係嘅。係啊，差距好大啊！差距好大啊！真係好大啊！一定要湊好老人家，真係噶。我媽依家我媽翻咗去過節咋嘛？我現場直播俾你睇下，我媽依家靚到點個樣。我下次去乜嘢啊？嗱，我幫佢咁樣啦，因為我仲有17份嘅燕窩啊，我叫佢上埋個白蛋白。如果直播間你有老人家嘅，你經常咧佢嘅，你問下佢點樣好嘅個白蛋白。佢食咗佢食嘢吸收好多嘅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佢食咗之後咧，佢吸收，而且我哋呢個白蛋白咧唔單止啊，我哋放乜嘢化乜嘢。療乜嘢，同埋咧你做咗乜嘢術，佢都可以飲噶。我哋呢個3歲以上嘅小朋友，就到3歲到100歲都可以。你如果你唔相信嘅，你可以試佢兩份，184蚊買2盒，350蚊，平咗18蚊。你連續飲佢，飲完之後你慢慢減量，你就知道你平時有幾多感，有乜嘢毛，你就知道佢有幾好噶啦。阿梁仔，你幫我睇睇佢個庫存喎，因為佢過年咧佢冇咩庫存噶喎，唔係佢中秋節佢冇庫存噶喎。啱佢哋今日先至上班啊，跟住咧佢庫存唔多噶。係，佢以前好多感冒啊，佢飲咗啲小感冒啊，啲氣力夠啲，因為佢行路行唔到嘛，佢腰彎住嚟扶住張凳行啊嘛。佢好快嘅，我就同你講咯。呢個你幫我睇下幾多份啦，梁仔，我忘記咗。因為我不嬲都有24份啊，啲咁個白蛋白嘅。呢個仲有24份啊！佢話連續飲幾耐先至停啊？其實你連續你買咗2盒翻去，買咗2份，買350蚊啊！你買350蚊呢個連接咧，佢平15蚊嘅，因為你買完之後你一定會買嘅。如果你一定會買，你分開買咧，你就會蝕咗18蚊。咁你不如咧，我300幾蚊啦，350蚊，我買6盒。6盒咧就600就48支係咪？阿梁仔，係。你6盒你就648支，你每一日你就飲夠佢48日，然之後你再買2份，你就隔1日又飲1支，隔1日又飲1支，然之後再慢慢地減就得㗎啦。7.21支咋？7.21。7蚊2毫紙1支，咁你話抵唔抵？你話好唔好？你可以你老人家好容易嘅啫，因為阿蟲蟲飛佢話拍咗6盒，但係你點寄翻過嚟啊？蟲蟲飛你喺澳洲。但係有好多嘅海外人都會幫我買呢個白蛋白嘅。冇錯，因為呢個白蛋白咧，我哋首先我哋係要係小分子胎嘅。咁我哋小分子胎咧，我哋係可以直接吸收，我哋唔需要話好似係嗰啲咩白蛋白豆漿粉啊，或者白蛋白粉啊呢啲咁樣嘅。跟住我哋好難去吸收，因為你沖唔得散啊，沖唔得散佢吸收唔好吸收。但係我哋呢個咧係直接係液體嘅小分子胎，佢係飲咗落去咧，我哋係直接可以吸收嘅。我哋而且再加上佢有18種嘅氨基酸。你買你一定要買350蚊，唔好買咧184蚊喎。因為你到時候如果你買咗184蚊，你買咗之後你覺得好嘅，你會繼續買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你如果你話我想我成年都好少咁乜嘢冇乜嘢嘅，同埋個鼻仔舒服嘅，你買350蚊，你買350蚊平18蚊喎，平18蚊之後呢，你就一日飲1支，飲30日。你哋係點樣飲法㗎？呢個姐姐你媽咪90歲。我教下你哋點飲好啊？好。因為我身體唔好，我都自己調養啊嘛。咁咧，我俾我媽咁飲嘅，一買咗翻嚟咧，朝頭早食完早餐就飲1支，飲完支咧就等晏啲食咗魚油啊，食咗嗰啲其他營養項，至到晚底咧，我就又俾1支嗰啲膠原蛋白佢飲。哦，佢仲飲膠原蛋白㗎，佢90歲。我媽飲咗好多啦。我嗰陣時，我成日叫你快啲有你生日，我希望你有6盒。唔係啊，點解你阿媽？唔係，我問你一個問題，點解你媽90歲佢仲飲膠原蛋白嘅咁奇怪嘅？係啊，我媽中意飲膠原蛋白，佢
佢啲味道話好飲。我話媽，你梗係識飲啦，飲到你雞死咁靚過我媽應啊！有人問你無數次唔覆，我睇唔到啊！呢個阿淼淼，阿梁仔你幫我睇下，幫阿淼淼啊！佢要雪蓮貼啊，苗之初啊！我又幫你買嗰啲咩啊？嗰啲咩粉啊？我睇下。